各位好，我係鄭耀輝，希望你哋喜歡我呢本書畫集。多謝各位。大家好，今日我想分享另外一張嘅畫作同大家睇一睇。咁咧就我寫咗一張竹，好簡單嘅構圖。咁就正如我哋所講，寧可食無肉，不可居無竹。無肉令人瘦，無竹令人俗。所以竹咧係非常之清雅嘅，好多人都喜歡擠幾支竹咁喺個後院或者點樣點綴一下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我就寫咗一首詩。呢首詩咧就有少少呢個教育性嘅味道喺度。咁就等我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先。塵無物可依，豈用忽無物？若可明達此，不用費心思。昨日設齋宴，今朝吃狗肉。口作出家人，心為出家業。如此背天地，得道都難成事啊！咁呢首詩咧就寫出一個意境，就係講俾人哋聽，做人唔可以口是心非，或者係講一套做一套。另外咧就擠咗少少嘅印章喺個左手邊，喺個畫嘅左手邊係用一個呢個篆書嚟寫呢個印章。咁就成幅嘅構圖就表現喺呢個竹同個詩裏邊嘅襯托咁樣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好多謝各位嘅欣賞，然後咧就希望各位能夠廣傳開去，多謝各位。